Hello，歡迎收睇95年香港女生擁有自主生活嘅一日。今日好有心機襯咗套衫同化咗個妝，就準備出去啦。最近真係要好好 take care 自己嘅皮膚啊！俾朋友種草一款面膜，即刻嚟萬寧入貨先。就係呢兩款啦，打算今晚好好嚟一個 skin care 嘅 me time。除咗皮膚呢，身體都要好好照顧噶，就嚟咗呢間 cafe， 諗住食得健康啲。呢間呢可以話係我尖沙咀嘅口袋名單啊，成日都嚟食。但係今日呢，罕有地嗌咗一個慢煮牛肉沙律，都幾好食。咁好嘅天氣，梗係要把握時間行街啦。之後呢，就嚟咗 Sephora， 諗住睇下呢款香水。睇翻條片先知，原來我聞香水個樣真係好嚴肅啊！最近想入手新嘅執咩袋啊，大家幫我揀下呢兩款邊個靚啊！之後就去咗我嘅愛店，鞋就冇睇中啦，睇中咗個得意嘅袋。行到差唔多就準備翻去啦。夜晚呢，就嚟試下呢個植物醫生嘅石斛藍面膜，佢一盒呢有7片，佢全部都係用傳統嘅漢方萃取，仲拎咗日本美容企業大獎添。我通常呢都會好好利用吹頭嗰10分鐘嚟敷面膜。呢款呢，佢係主打可以緊緻補水啦，敷完呢真係覺得有水嫩淡滑咗。香港300間萬寧都有得買啦，大家快啲去試下啦！